缽仔糕點賣㗎？啊，缽仔糕點賣㗎？缽仔糕咁有3個嗱，有馬蹄、桂花、紅豆、椰汁、綠豆、提子。我一個紅豆，一哦個桂花，一個葡萄籽啊。哦，同埋要一個魚蛋咯。嗯好。好齋我豬紅湯。15蚊，好嘅，夠唔夠？好啦。可以係咪？缽仔糕，呢個係提子，好濃嘅椰香味。呢個魚蛋10蚊，好食，Q Q 彈彈㗎。